香港咧，我哋教 algebra 嘅時候咧，好多時 solve equation 即係解方程咧，都係用一啲 unknown x、y 啊，咁用代數式嘅方法去解。咁咧就抽象少少。咁喺大陸咧，其實有一個方法，佢哋叫做圖形結合呢一個。咁就係用圖像去解個答案。咁呢個方法其實都幾好嘅，因為易明。咁我哋今日就嘗試講下咩叫圖形結合啦。好，例如有一條文字題，我哋想買一個西瓜，咁咧就話有兩個人啦。A 咧就係爭28蚊，B 咧就係爭32蚊，即係兩個人都唔夠錢買啦。咁但係兩個人夾埋咧就有70蚊。咁如果喺香港咧，我哋點樣處理咧？咁我哋就會叻點樣叻法啦啊！叻法咧叻得好咧，可能做得更加好，簡單易明。咁但係如果你叻嘅最複雜咧，就係兩個人窿啦。A 有幾多錢 ？B 有幾多錢？咁 A 加28蚊咧，即係佢爭28蚊嘅，咁就等於個西瓜嘅價錢啦。咁就等於 B 加32蚊。咁兩個人窿咧，我哋就需要兩條式。咁兩個人加埋就係70蚊，咁就 solve 兩條式啦。咁呢個係最麻煩嘅方法 ，Form 2先至教兩個人窿兩條 equation 嘅方法。咁但係如果我哋唔叻 A 同 B 兩樣嘢咧，我哋叻咩咧？叻個西瓜嘅價錢，咁係做 X， 咁西瓜價錢咯。咁所以咧，西瓜嘅價錢減咗28蚊，咁呢個就係 A 啦。咁西瓜嘅價錢減咗32蚊，呢個就係 B 啦。咁佢就應該等於70蚊。咁就一個人窿去 solve X， 咁就簡單過頭先嗰個。所以大家喺處理 equation 嘅時候咧，點樣去切啲人窿咧？呢個技巧做得好啲咧，你就會計得快好多嘅。好啦，言歸正傳，我哋講下大陸佢哋點做啊？佢哋叫做圖形結合，就畫圖嘅。咁點做啦？假設 A 咧就係咁多，畫一條線去代表 A 啦。咁佢就爭28蚊嘅，咁所以呢度咧就28蚊啦。咁 B 咧就再少錢嘅喎，因為佢爭32蚊，呢個就係 B 啦。咁佢就爭32蚊，呢個就係西瓜啦。咁就呢度一個西瓜，呢度第二個西瓜，總共有兩個西瓜。咁我哋點做咧？我哋睇個圖就得啦，加埋晒佢。咁呢度就 A 加 B 咧，再加28加32，咁大家用下心算咧，呢個60嚟嘅，係等於兩個西瓜。咁 A 加 B 係70蚊，咁所以呢度130，咁即係一個西瓜咧就130除2，即係西瓜價錢咧就係75蚊啦。咁呢種圖形結合咧，其實喺小學都可能識做嘅，咁所以小四可能要畫圖佢都解決到。咁所以咧喺大陸咧，佢呢個方法咧係小學教嘅。好啦，我哋處理深少少個題目啦。喺 Form 2度咧，我哋就教 simultaneous equation，咁就兩條式嘅。咁我哋點樣用圖形結合去處理咧？嗱，我哋假設有兩條式 equation 1同 equation 2啦。咁我哋畫圖咯喎。X 咧就係咁多 ，Y 咧就係咁多，加埋就等於9。咁而家有3個 X，咁即係有3段呢啲咯喎，有兩段 Y， 兩段 Y， 咁我哋用唔同顏色咧，咁就睇得清楚啲啦。Y 你長啲咧，唔知㗎，可能畫錯㗎，都唔緊要。咁呢度咧就等於9嘅一段加一段，咁所以呢度咧我哋將佢畫圖咧就咁啦。呢度等於9，一段紅一段紫，咁呢度一樣啦，呢度又等於9，咁即係呢度18，但係呢度係23㗎嘛，咁所以呢度有18，咁所以紅色嗰段咧，你減一減佢23減18，即係呢段5嚟嘅，咁所以呢段5，呢段紫色咧
就會係4啦。咁其實幾方便嘅喎，所以喺小學度啲小學生咧都可以做到嘅。咁但係我哋香港咧就喺 Form 2度教，亦都冇強調過圖形結合。我哋都係用一啲一二式 elimination 或者 substitution 嘅方法。好，下一條我哋話就畫圖咧，我哋有好多方法嘅。頭先就畫直線，咁而家咧就可以用啲形狀去做嘅。嗱，仲有佢有分數喎，有分數。咁啊，分數我哋點樣畫咧？咁如果你畫一個 X 用一個圖像去表示，跟住切開3份咧就麻煩啦。所以我哋呢度咧就唔好切開3份，我哋睇住個比例，所以點樣去 let X 或者點樣去畫圖咧？我哋嘅 X 咧就係當有3個三角形，呢個就係 X。個 Y 咧一係1/5，所以當有1/5嘅圓圈。5個圈代表個 Y，3個三角形代表個 X。咁呢度加埋咧就係16。咁就係第一條 equation，即係呢一條。好啦，第二條 equation 點畫咧？1/3，咁即係1個三角形，加1/5，即係加1個圓形，咁就等於4啦。咁即係點咧？咁我哋嚟呢度咯，呢嚿等於4，呢嚿等於4，呢嚿等於4，咁所以呢度12嚟嘅。12俾16減，即係剩翻4啦。10個圈咧就係2咯喎，解決到啊。咁但係個圈係2咧，你小心答喎。X 係幾多啦？個圈如果係2，咁個三角形其實都係2。咁我哋 X 咧就3個三角形，咁所以6。咁個 Y 咧就有5個圓形，所以就係10。咁6同10，咁 check 一 check 答案啦，呢條啱啦。咁呢個咧6，呢個就2啦，10呢個又係2啦，所以呢條式又啱。咁啊圖形結合咧喺小學度咧，如果教咧啲小朋友就會知道點做。咁學埋咧，亦都有幫你 check 答案嘅。